咁食完啦，覺得點先？嗱，食完之後，我覺得呢度唔係淨係燒烤咁簡單啦。當然唔係燒烤咁簡單啦。你知唔知今日咩日子啊？咩啫？嚇，你唔記得㗎？咩啫？你自己生日喎，你唔記得嘅咩？係咩？係啊，當然約得你出街，梗係會有啦。我咪知啦。Music。 What？ Happy 真 birthday 㗎 to you，Happy birthday to you，Happy birthday to 倫仔，Happy birthday to you。所以話啦，約你出嚟食通街係嘛？當然除咗介紹好嘢食之外，就係你慶祝生日啦。冇可能嘅，我係第一次喺電視度慶祝生日啦。係咩？估唔到。唉，求其去個縣吹個蠟燭扮晒過咗生日先啦。好啦，咁啊，祝啊食通街啊，所有節目啦都長做長有啦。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繼續食嘢啦。各位觀眾咧就繼續睇電視啦。拜拜。同人講拜拜啦，快啲。